以弗所城裏邊嘅圖書館啊，哇，好宏偉啊！近睇呢個劇場可以坐1500個觀眾。馬賽克啊，高級住宅區。而家老工人呢，人哋貴妃出浴，佢就老人出浴。好中意同大家分享生活開心嘅片段。請大家多多支持我啊！最緊要係讚好、分享、留言，最緊要訂閱啊！我哋喺度食buffet佢都入嚟食魚啩，我諗Hello。阿貓仔食buffet你啊，收幾多錢啊？幾靚啊呢隻飯盒 ！Vegetable soup 都好啊，有 croutons。好啦，呢邊就有啲芝士焗雜菜啦，意粉同埋肉醬。呢邊呢就有沙律吧。呢個 grilled pepper 好食啊 ！Yogurt mushroom 麵包山啊，3款。老工人喺度攞緊嘢食啦。呢間正好多。呢間我覺得好簡潔、簡而清。好多沙律，今晚要食多啲菜。好啦，跟住咧呢一邊咧就係有 rice 啦，呢個係 eggplant with sauce， 呢個係啲應該係薯蓉，呢個係 meatloaf， chicken wrap， 同埋有魚。好啦，插咗卡就着晒燈，右手邊一入嚟就係個 washroom， 跟住 closet，hold 住仲換，hold住。好啦，咁跟住兩間，唔係一間房兩張床。我哋琴日就係嚟咗呢一間溫泉酒店，即係 Hot Spring。咁呢間喺棉花堡都幾開名下嘅。咁咧佢就有室內同埋室外嘅溫泉啦。咁咧我哋都會食咗少少早餐之後咧去睇下嘅。我哋呢個美腿先生因為我哋換定晒啲泳衣泳褲，咁遠處咧就睇到有熱氣球升空啦。因為喺棉花堡呢度咧就係佢哋去睇日出，我哋就冇去。我哋琴晚就嚟咗呢一間嘅溫泉酒店，入到嚟大門口咧，就係左邊係 reception 啦，右邊咧就有賣 souvenir gift shop。咁咧，琴晚黑咧就有位琴師喺呢度。係啦，喺呢度就係去彈琴，好有情調嘅。咁呢度咧就係傳說中嘅 hot spring 嘅 swimming pool outdoor 嘅。咁一陣我哋就會坐室內。咁而家去食嘢先。The right hand side, yeah. Thank you. So it's double sided, right? Can I see? Yeah, yeah. Okay, wait a minute. Double sided, very nice, very nice. It's printing. Brinking, yeah.
bubble wrap。咁呢個就係琴日食餐嘅時候，啲攝影師就嚟每一台嘅客影。咁咧呢個咁佢係包得幾好，有埋個 stand。我哋就俾 Thank you so much, sir。咁係呢個價錢啦 ，Crystal Glass Priceless。唉，冇所謂啦，最緊要影得靚，影得開心。而家我哋咧就係行緊去一個室內嘅 hot spring。咁咧就要出咗呢一度 outdoor， 跟住咧就轉落去。佢跟埋呢一間 hotel 咧，就有一個嘅 Turkish bath， 咁可以做 booking。咁喺呢度入去，咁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去嗰個，呢個咧就係 outdoor 嘅 hot spring 嘅swimming pool。識得揀啊，凍凍地朝頭早，咁梗係嚟 indoor 嘅 thermal spa 啦。好，而家我哋開門入去先。哇！我哋好似霸晒成個場喎！哇！好靚喎！哇！睇到啲煙嘭嘭。而家老工人咧，人哋貴妃出浴，佢就老人出浴。哇！幾好，冇人同我哋爭。好，你慢慢享受下先啊！而家呢個時間咧就早上嘅8點39分，係啦，個水溫升到40度。前面我哋白色門嗰度入咗嚟，咁跟住咧就有呢啲嘅木凳，幾好。唉，好過琴晚黑食飽蒲飛嚟啊，仲逼人啦！而家幾好，一個人獨霸天下。唔係喎，我哋兩公婆未鴛鴦浴。好舒服，拉近啲又得。外邊嘅 thermal spa， 有一位先生喺度嘆緊世界，我唔想影到佢。OK， 幾靚。咁呢邊就係室內。我哋嚟到以弗所城啦，咁嚟呢一間餐廳食呢一個嘅自助午餐，又見到阿謝賢啊，幾有型佢條邊，要搵個機會同佢影幅相。又係有呢一個嘅好多 souvenir， 咁跟住就入去開餐。好韌嘅串燒。咩嚟㗎？羊定牛啊？食唔出啊！燒係牛咯。哦，牛。好韌。OK， 收到。而家咧就要閂住道門啊！你哋班人咧唔買咧就唔俾你走啊！咩事？由而家開始，呢隻門係永久封閉，直到佢哋買到入合我哋嘅心意為止。要買到破產，冇得翻去加拿大。要買到你破產為止，一個都不能留。你睇下，佢哋喺嗰邊啊排隊買，唔係排隊俾錢。你估淨係中國啊？有啊？喺土耳其啊一樣嘅咋？嚟到呢啲地方咧鎖住道門，閂咗啫。你唔買啊？唔俾你走。睇下成團仔啊！哇，好多嘅產品就係嗰啲 poppy seed oil 啊 ，pomegranate tea、apple tea。咁我哋之前已經喺車嗰度落晒order，咁咧就係導遊會幫我哋攞。但係如果係你想再買多啲，又可以歡迎之至。跟住呢啲就係哇簡體字。Poppy seed oil 大量，跟住呢啲就係佢哋嘅土耳其軟糖啦。
試啱先至買。好，影下先，冇得食都有得睇，相機食，仲有得試佢呢啲 pomegranate sauce、apple tea、honey 啊，試有大量嘅。呢個係 cold press 嘅 olive oil， 咁咧係500個 ml， 佢叫 liquid gold， 睇下幾多錢？美金30蚊。呢啲就 black tea、apple tea， 呢隻就係 organic 嘅。跟住咧就護膚品咯，10蚊。呢度係美金，係啦，頭先問咗。呢啲係啲防曬啦。似係番梘啦，防曬啦。啊，呢啲 olive oil 嘅護膚品，呢啲係啲精油，我哋都買咗少少，手做番梘。呢度就係講黑籽油有乜嘢好處。咁呢一個咧就係我 order， 咁而家咧就喺呢一度 pick up， 佢已經係 pack 好晒一 pack 喺後邊噶啦。咁咧就我哋係最尾嗰個俾錢你，啊個個都財散人安樂，幾開心，最緊要啊買得開心。意忽所成，前面呢度咧以前係海嚟嘅。Wild 嘅 pistachio tree，wild 嘅 pear tree。呢度前面係 shopping mall。呢度係買嗰啲 camels 啊、horse 啊，以前嘅水管啊，佢係如果係點樣裂咗咧，就用 lead。咁多年前都可以做到咁宏偉嘅建築，真係好唔簡單。你留意。好似睇到好似鋼筋咁嘅，其實唔係，就用咗佢啲，倒啲鉛啊嘛，鐵嚟㗎，唔係鉛啦。鉛係貨嗰個 pipeline 啊，呢個係鐵嚟嘅。兩嚿石嚟嘅，而家打斜咗，佢中間有咩 hold 住佢唔跌咧？嗱，過嚟影喺呢度，大家睇到呢個窿係咩咧？鐵嚟㗎，用咗個鐵啊嗱，依嚿都係中間有個用咗個鐵。即係其實兩嚿石中間有個窿，佢倒咗灌咗溶咗個鐵啦，等佢凍咗之後咧，就擎住兩嚿黐埋啦。哇！真係高科技。So I bring the other marble here. The other, is connected. I bring the other marble, and I pour the melted lead through here. Right. That lead goes here, little bit to the left, little bit to the right, and it fills up this place. Right. And then it dries. Right. So in the end, there is lead in both sections, like a pin, lower and upper part. Right. And then I lift these two columns together at the same time. Okay. So I have a pin in the middle. Oh. This way, the marble is not gonna move when you earthquake. I see. Make sense? 呢個劇場可以坐1500個觀眾。
莫先生喺度練下功先啦，嚟啦！唔係依個係咩蛇嚟？你呢個大個窿咁靚可以。係啊，真係解得好嘅咧。嗱，嗰塊就孖寶啦，即係犀利。好，喺度練個功先。呢個有頂，佢跌咗嚟調轉咗。啲富貴人家嘅一間屋，所以咧地下全部係嗰啲木石嘅 pattern， 砌得好靚。馬賽克啊，高級住宅區，馬賽克嘅地。呢度係以弗所嘅紅燈區啊！以弗所城裏邊嘅圖書館啊！哇，好宏偉啊！近睇喺呢度，好宏偉啊！之前係因為係有火災啊，所以就燒咗。唉，值得離開下人。係啊，認識下啲古時代啲興盛時期。
睇完呢一個嘅 Ephesus 嘅古城之後咧，咁啊喺 exit， 因為佢個 exit 咧就係即係其實個同個 entrance 啱啱係 reverse 嘅，咁所以咧你係入到去 entrance 嗰度咧就沿住一路係咁行，睇完晒咁就出 exit， 咁啊啱啱一個圈，咁出到嚟咧，除咗有佢嗰個museum 同埋佢買手信，即係 I mean 佢自己本身個 Ephesus 呢個景點嘅官方嘅賣手信嘅地方咧，咁出到嚟全部呢度都係手信街，大概有成20間。150里啦，就一盒有4、5、6隻啦，即係 depends on 佢嘅 size 咯。吓？係啊。同埋佢有嗰個Turkish 嘅 saffron 賣添喎。愛琴海啊，索摩斯島。哎呀，睇45分鐘。呢兩個國家唔使諗啦，一定係打過仗嚟㗎啦。歷史上佢哋兩個國家到依家為止都係仲係唔係咁 friend 嘅，所以咧佢哋我哋今晚住嘅酒店房，間房都係對住愛琴海嘅。遠處仲有隻遊輪，呢度應該真係好靚。我哋間酒店我哋今晚黑住呢間酒店咧，係對住愛琴海嘅。攞個 welcome drink 先試下，得好冇味啊？橙汁唔係橙汁嚟好味，飲食身體健康，生日快樂！入到嚟呢間海景房，左手邊就係洗手間，跟住入到嚟，哇！呢間係我咁多日裏邊係最大嘅，2張單人床。之前有啲單人床，我轉邊會碌落個差啲碌落地，哇！係〜好細個嘅 balcony， 不過都夠位坐2個人。有個 swimming pool， 跟住呢度就係愛琴海啊！我係 book 咗2個 Turkish bath， 咁有位靚女就帶我哋入去。Thank you。而家咧就要去焗咗桑拿，一定要出晒汗先至可以開始呢個Turkish bath。而家我哋就入去呢一個嘅 steam room。好啦，而家啲蒸氣再出嚟啦，一路蒸緊個 pat pat 由腳一路向上，好熱啊！停啦而家又。我感受到我個身咧開始都出汗，嗰塊面啊！今日有個人生日，就嚟享受一個 Turkish spa。呢個咧就係 snow room， 呢度有個 bucket shower， 即係可以出嚟淋一淋。哇！你睇下呢個 spa 幾靚。好啦，咁我哋而家就穿越呢個 Turkish bath 啦，呢個就係。跟住咧，我哋就入嚟呢度，一人一格喺度 relax。好，嘆下先。哇！嘆茶嘆小食，
做完 Turkish bath 咧，就而家係有啲小點，有 apple tea， 阿老公人攞咗一杯，咁跟住有啲佢哋嗰啲小點，有呢個 Turkish delight， 有啲 nuts 啊、raisins 啊嗰啲，幾好食。好，嘆下世界。Nice，very nice。我哋又係有個雙人房。做完 massage 咧，就嚟呢一間餐廳食晚飯。哇，好靚，好高級。啲嘢咧，我頭先試咗咧，都係唔錯，真係唔錯。啊，咁咧就按摩完真係咧 well pampered。唉，唔識講嘢啦。唉，太攰啊！一陣又唔敢食得太飽啦，咁啊要上房瞓。咁啊〜頭先試咗啲應該係啲 beef stew 啊，定話係羊肉，哇都幾好食。咁咧，今餐我覺得係最好啊！我頭先試咗一塊呢個真係好食，佢啲餅啊，特色菜有壽司添。有咩生日願望啊？麥先生，唔好嘅嘢走晒。好嘅，身體健康，感謝主，主恩滿日。啊，主嚇，如果恩典夠，紅包會多啲。好，主恩滿日，祝你壽比南山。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Wow, happy birthday to 阿人 ，happy birthday to you. Oh, thank you. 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 ！Make a wish。認真啲啊！唔好求快，要認真。唉，多謝你嚇，唔係，要唔該你，唔該你，唔該你。Thank you，thank you。主角又唔係我呢度啊！吹咗蠟燭先。佢連呢啲嘢佢都唔記得㗎啦，因為好多年冇切過蛋糕啊。一定記得。影張相先啦。呢個係 ice grey， 出邊淺灰色，加裏邊係黑啊，可以係雙面着可以，而家減到400。伊斯坦堡嘅魚市場啊！多謝大家收看，下集見，拜拜。